首爾7日6夜之旅會同大家去大礦聖水洞，號稱東京女元宿嘅鴨歐亭羅德奧，食最美味嘅醬油蟹，參觀而家最火熱需要網上預約先去到嘅 Odeon 音響博物館，一張交通卡一個價錢就幾乎可以通行全首爾，你咪唔睇啊嘛？我哋而家去睇下點樣唱錢先。香港唱韓元應該小女孩冇得輸噶啦，咁當日見到呢係1蚊兌到188蚊韓元嘅，甚至高過明洞大使館噶。咁如果你想當地先唱嘅話呢，可以試下 Sky 換錢嘅，咁佢都喺明洞大使館隔離，好似聽講話高啲啲嘅，咁大家可以格下價啦。咁如果你有恒生嗰張 travel card 咧，咁就會可以用10蚊換到一杯嘢食同埋一杯嘢飲。咁之前冇咗，而家翻咗嚟咯喎。咁今次就要再對你嘅 boarding pass 同埋你嘅信用卡係咪同一個名啦。然後佢就喺206閘口出邊嘅，咁佢開到凌晨12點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使太擔心。到達仁川機場5點37分。出到嚟之後就即刻去機場隔離嗰間便利店去買 Climate Card 氣候卡啦。咁佢有2款俾你揀嘅，一個酷酷嘅，一個可愛版啦。咁啊3000 won 一張。Do you have weather card？ 為大家隆重介紹呢張氣候同行卡 Climate Card。佢有分1日、2日、3日、5日券同埋7日券嘅。我當其時去咗7日6夜旅行呢，就全靠呢張卡，任坐首爾市內嘅地鐵及巴士嘅。首爾市內交通每一程大概1500 won 啦，有啲係3000 won 嘅，咁所以2萬 won 坐7日任坐咧係非常之抵嘅。佢唔可以喺機場坐 all stop train 出去市區，但係佢調翻轉係可以喺市區坐 all stop train 翻去仁川機場嘅1航或者2航嘅。你會喺我以下落嚟嘅片去點樣見到我去用呢一張卡？佢簡直係一張神交通卡，旅行必備嘅卡。極度推薦大家用嘅。我哋喺機場一出嚟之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水牌寫住 Airport Road， 咁我哋向下行就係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好熟嘅朋友可以直接跳過呢個張線，咁跟住沿住呢個電梯落去啦，去到呢個位呢，就會見到一個水牌，然之後向左手邊繼續行到尾呢，就會見到呢個 All Stop Train 嘅地方啦。咁另外右手邊就係 AWEX 機鐵嘅站啦。咁我哋睇下一程 All Stop Train 如果出首爾站嘅話係幾多錢啦？揀翻首爾站啦，一位成人。好啦，咁 total 5350 won 就大概28蚊港紙左右啦。如果計翻而家匯率，咁今次我就喺 Trip.com 嗰度買咗 AWEX 機鐵啦，所以就用埋佢啦。咁呢一程車因為佢有 WiFi 啦，同埋有啲水送啦，同埋佢係一程直飛首爾站，咁啊變咗因為我坐凌晨機啦嘛，咁就可以有時間去休息啦。咁我會將嗰個購買連結擺喺資訊欄。咁我哋喺仁川機場搭完機鐵出嚟之後，咪會轉乘地鐵嘅1號或者4號線嘅。咁我哋會喺入閘之前呢，先會見到呢一部氣候同行卡嘅 reload 機嘅。咁我哋就將我哋之前已經喺便利店買好咗嘅氣候卡擺落去 recharge 啦 ，reload。咁啊揀翻你自己需要嘅日數啦，1 day、2 day、3 day、5 day 同埋7 day 嘅。咁我當天就係揀咗7 day pass 啦，咁就2萬 won。咁確認好晒日子，最尾嗰日係你走嗰日呢，就搞掂噶啦。咁啊我又揀翻現金。咁呢一張氣候卡呢係可以不斷重用嘅，譬如你21號好似我呢個旅程咁樣21號完結啦，咁其實22號已經可以重新再買個 pass 噶啦，咁係非常之好用嘅。咁當買好買妥之後呢，你就發現呢，原來之後旅程嘅所有交通你係已經唔需要擔心噶啦。你見到市內嘅所有地鐵線啦，幾乎所有地鐵線同埋所有巴士呢，藍色、綠色、青色呢係一定搭到嘅。咁所以呢張氣候卡係一張神卡，連你最尾嗰日喺市區坐 All Stop Train 翻去仁川機場1航、2航嘅交通，亦都包括埋在內噶啦。攞張 Climate Card 啦，而家可以去邊度都得。我哋而家去會賢站嘅5號出口，就會係南大門市場，寫住南大門 Market 啦。5號出口，首爾天空做乜咁灰啊？
凌晨5點幾到埗首爾，其實機鐵啊、地鐵嗰啲係已經開通晒㗎啦。咁我哋可以去唔同嘅站去觀察下當地人嘅生活啦。而家匯率，哇！阿朱媽姨5000啊！亦都可以行下清溪村嘅，不過留意翻戶外嘅天氣啦。亦都可以行下一啲大型嘅寺廟啦。我見好似凌晨6點已經開放㗎啦。咁當然最多人揀嘅就係看星幕啦。我見佢入場門票都係100蚊左右。咁我會擺條連結喺下方嘅，如果有需要就撳嚟睇下啦。麥記食個普通早餐都有玻璃杯，好耐冇見啦。嚟到明洞啦，最緊要去咗 Noon Square 先，因為佢而家有一個 Korea Grand Sale 嘅活動。咁你入去呢，就有一沓 coupon 俾你攞嘅。咁佢最正嗰個 coupon 呢，就係 Olive Young， 買滿10萬 won 就可以減10%。喺 Olive Young 買滿10萬 won 用乜嘢？活動就係去到2026年嘅2月22號嘅。Noon Square 樓上已經有間 Wiggle Wiggle 啦，轉頭已經買咗幾樣嘢啦。明洞真係好好行啊！嚟到明洞仲可以免費體驗呢個 personal color test 㗎，咁佢係叫做 Beauty Plate， 喺 Noon Square 行過去呢，我諗3-4分鐘左右就到㗎啦。咁沿途會經過呢間 Olive Young 旗艦店啦，然後會經過 Butter 啦，其實佢就喺教堂對面嘅啫。咁啊上3樓有 lift 搭嘅。咁呢個地方好好啊，係由大韓化妝品產業研究院所經營嘅開放型美妝體驗空間。咁你上到去做一個簡單嘅登記呢，就可以參與自助式嘅 personal color test 啦，或者佢可以幫你化妝嘅。咁啊一部分嘅啫，眉啦、眼啦、cheek and lips 啦，或者係底妝嘅。咁我見到都有好多外國人去啦，咁唔同年紀嘅女士都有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喺明洞嘅月之路3街坐綠色線去到逸山站啦。咁因為今次做醫美呢都係喺江南站嘅，所以揾酒店嘅時候都係圍住呢個圈啦。咁就見到逸山站呢間酒店呢，佢幾百蚊一晚之餘呢，仲要新新地啱啱先翻新完嘅，咁所以就揀咗呢間酒店啦。呢間酒店我住落3晚係覺得幾乾淨衛生嘅，同埋你會覺得佢哋嘅團隊係比較嚴謹啦。咁韓國酒店一般都係冇牙刷牙膏㗎，因為佢哋覺得呢啲係私人物品啦。而佢房間係有風筒嘅，亦都有個玄關位可以閂門，會令到你有多一份嘅安全感嘅。咁喺酒店梳洗完之後，我就去咗相隔1個站嘅江南站嗰度做醫美啦。咁因為呢個資訊量太多啦，所以會分開另外一集講嘅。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歡迎訂閱咗個 channel 先。做完醫美之後呢，就喺江南站搭幾個站去三成站5號出口，步行數分鐘就會到咗呢個最出名嘅星空圖書館。但話時話，原來呢個場咧，如果你冇特別中意睇呢個星空圖書館，其實可以成個 skip 咗佢嘅，因為呢個場咧係冇乜嘢行啦，亦都冇乜人流啦。除咗呢間 This is Never Dead 之外呢，感覺似死場多啲。反而翻到嚟酒店樓下逸山站啊，仲有 burger 食啦，又有美食一條街啦，有楊國福啦、中華料理啦，仲有黃仁勳都食過嘅 Combo Chicken 喎。酒店樓下都仲有一間便利店呢，幾大嘅，仲要有位坐嘅喎。太可惜啦，我遲咗發現佢嘅美好，我個肚塞爆咗啦。第二朝，酒店樓下 lobby 可以自己沖杯咖啡嚟飲嘅。Day 2開礦聖水洞，喺聖水站揾到 Dior 之後，沿住主街兩邊都會係大家熟悉嘅韓牌噶啦。荷包失手腳跛嘅一日開始。
今次去聖水洞遇到 Ada Era 真身，俾佢哋嘅設計吸引住啊，充滿住一種獨特性啦，追求創新啦，亦都可以用到喺你日常嘅生活啦，着到出街嘅。咁可能咁啱我行嗰陣時冇乜人啊，咁就發覺佢嘅鋪頭連埋佢嘅 background music 啦，就充滿住一種禪意，好似去咗一個 art museum 咁，俾你可以慢慢欣賞佢嘅設計、佢嘅產品。咁同一條街道呢，另外有一間紅磚嘅鋪頭嘅，咁一陣間會同大家一齊去行下㗎。食翻個自然島鹽麵包先，12000蚊4個，買到部機度，懟張卡落去，完成，等落單。問咗韓國 sales， 咁佢就話 Hotel Wood 係最熱賣嘅，咁其實同 Central Fresh 都有啲似，但係 Central Fresh on top 就多咗一種檀香味，似雷拿波嘅33號啦。咁另外一隻 Bombshell 咧，佢就好似一打開咧就衝出嚟，真係好似一個 bomb 咁，嗰一陣番梘味啦。咁另外問呢個就係 GD 嘅味啦，但係就冇乜太大嘅感覺 ，sales 亦都冇大推。咁自己本人就最中意 Flower Market， 因為好似去咗花墟咁，有草青同埋花香嘅甜味。覺得呢間 Not Archive 嘅皮膚產品幾好喎，好快就吸收到，大家可以試下牛油果同埋檸檬嗰個產品。行聖水洞行到日落啦，又係時候講再見，下次再嚟探你啦。我要返酒店休息下。啱啱去完聖水洞返嚟，瞓咗個晏覺，跟住上網發現原來烏達里醬油蟹喺我隔離，喺我酒店隔離就有啊！真係誤打誤着，而家即刻去食。估唔到一條街之隔就已經有一間咁出名嘅醬油蟹，我都係誤打誤着 book 咗呢間酒店。估唔到而家實現願望嘅速度越嚟越快，Day 2已經差唔多完成我一半嘅願望啦，簡直係旅行嘅快樂獨旅嘅驚喜啊！原本諗住 order 呢個 M size 嘅醬油蟹套餐嘅，咁啊姐姐就話 sold out，所以我買個 large size。其後有2位日本婆向另外一個 waitress 落單嘅時候呢，佢哋就竟然順利 order 到一個 M size， 然後當然佢有嗌到其他周邊嘅小食啦。咁跟住我就嗌多咗2隻醬油蝦，咁啊樣樣都係好鮮甜美味嘅，係除咗落單嗰一下心有戚戚然之外，其他一切都係好美好。喺韓國一人用餐呢，你就預咗會遇到一啲小劇場啦，令到你嘅內心有一啲小起伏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大家見機行事，遇佛殺佛，咁你就獨旅無懼，方能食到好西啦。咁因為我喺弘大嗰間人參雞湯嗰度又遇到另外一個小劇場，咁啊到時再同大家分享啊。
食完醬油蟹之後，我就問 Naver Map 最快去鴨歐亭嘅方法係乜嘢啊？咁佢就建議我過對面馬路坐巴士，咁就唔使專登行到去地鐵，又轉1號線、2號線、3號線咁麻煩啦，而且又有位坐，好舒服嘅。咁佢亦都會話俾我聽架車幾多分鐘後到啦，我步行去嗰個車站要幾耐啦。咁所以 Naver Map 再加呢個 Climate Card 咧，簡直係首爾市內嘅無敵交通組合啊！留意翻首爾嘅地鐵站咧，好多時都係好多樓梯上上落落嘅。咁如果搭得多巴士就可以唔使行咁多樓梯，就會為你嘅旅行增添翻一份舒服感啦。咁所以都會建議大家，如果去首爾旅行呢，就 download 翻個 Naver Map， 咁去做一個好簡單嘅登記，好似連啲複雜嘅個人資料都唔使呢，就已經可以用到噶啦。Naver Map 就係好似一個精通首爾路線嘅旅伴，去帶你遊首爾咁樣啦。行完現代百貨，即刻坐車去江南啦喂！Day 3 Good morning， 天氣真係好，去 Olive Young 睇下先。Olive Young 咧多到好似便利店咁樣啊。Roundlet 防曬做緊 gift set， 買先。Well H 精華做緊 gift set， 買先。Anua 嘅 mask 做緊減價，買先。Two Lab Box， 同香港價錢差唔多，唔使喺度買。哇！呢個髮夾一夾就有 wave， 買先。記住用埋之前喺明洞攞嘅 coupon 啦。咦 Tim Hortons 喎，食先。嚟緊我要參加一個好重要嘅 event 啊，咁佢1個月咧淨係會開放2個 weekend， 即係6日嘅啫，仲要一早上網預訂，我搶咗1個鐘飛先搶到啲飛翻嚟噶。如果你係中意聲音，好喜歡聲音同埋聲音嘅來源歷史咧，呢一個museum好啱你。Naver Map 當天就教我啦，藍色巴士再加紅色線嘅巴士咧係最快到達嗰個 museum 嘅。咁我發現呢，但係咧原來紅色巴士係用唔到 Climate Card 嘅，咁就最後我就用咗 T-Money 啦。咁亦都可以用現金嘅，咁啊3000 won。你唔一定要坐紅色巴士嘅，咁你到時喺 Naver Map 嗰度自己揀翻自己想坐嘅路線啦。咁藍色、綠色、青色線嘅巴士咧 Climate Card 都係爆嘅。咁佢嘅入口咧唔係喺地面嘅，係喺下邊嘅。咁你發覺越行咧，嗰個聲音係會越清澈嘅。為大家隆重介紹呢個就係 Odeon Museum 啦。呢個導賞團約1.5到2個鐘，全程都係以韓文導航嘅。Odeon 嘅成立宗旨係為咗推動以聲音為核心嘅文化藝術體驗。博物館入邊收藏咗自19世紀以嚟嘅世界級聲音相關設備，包括呢個愛迪生嘅留聲機、Western Electric 喇叭等珍稀嘅物件。除咗精心於歷史技術嘅保存同埋研究，Odeon都將其結合當代嘅藝術，拓展全新嘅聆聽體驗。Odeon建築本身係由烏延誤設計嘅，以周遭自然嘅環境為靈感，呈現光線，隨住時間同埋季節流轉嘅變化，營造出視覺、聽覺嘅雙重體驗。咁喺設計過程入邊，烏延誤表示佢希望打造一個森林入邊嘅獨特聆聽體驗，令到聆聽成為一種療癒嘅方法。以上嘅資料係由 LaVie 網站提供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參觀 Odeon 音響博物館，歡迎上 Odeon 嘅網頁預約啊！之後就坐翻車出市區啦，咁其實係大概半個鐘左右嘅啫。咁今次又揀翻 Climate Card 會包嘅巴士啦，就係可能係藍色線及綠色線啦，咁就唔坐紅色線嘅巴士啦。總之你見到車頭其實有呢一個 Climate Card 嘅標誌呢，其實都係代表你嗰張氣候卡呢係包嘅。跟住我哋去鴨歐亭羅德奧站，咁我哋以 Artiso 為一個點，咁但係喺呢番 map 嗰度顯示呢，佢係唔係 ATIISSU 噶，佢係 EOTISYU 噶，咁都係同一個地方嚟嘅，大家知就可以啦。咁你可以睇翻呢個圖啦。咁 Naver Map 都係建議我坐巴士，咁我梗係聽佢話啦。我自己就中意行鴨歐亭羅德奧呢邊啊，因為佢比較 chill 比較靜，可以自己慢慢去行，咁同埋佢又好似東京旅原宿啦，咁啊多一份親切感、熟悉感，咁可能你哋睇畫面呢，都會覺得呢度比較舒服啦，比較靜嘅。耶！終
終於嚟到 Artisu 啦，咁佢同 Gentle Monster 係同一個旗下嘅，終於有啲新鮮嘅設計睇下啦。冇咧，除咗咁樣之外，好似淨係得咁樣，但係 Artisu 就俾咗一種新嘅眼界，好開心啊！簡直係造福人類嘅福祉啊！點都要整翻頂支持下嘅，咁同埋戴上頭係真係靚嘅。Gentle Monster 上嚟好耐噶啦，想睇下佢啲款呢，親身睇下佢啲款有幾正，有幾特別，戴到人哋幾靚。咁嗰副銀色框嘅眼鏡呢，好鬼得意喎！佢係戴到每一個人都咁有型噶喎。呢個一個設計好有趣啊，我覺得，即係佢唔同嘅 sales 都有戴呢個銀框嘅鏡嘅，咁個個戴都係戴得好好睇，戴到自己好前衛、好時髦咁樣噶喎。跟住呢啲就係眼鏡款啦，哎呀睇到真係好賞心悅目啊，好欣賞人哋嗰啲設計呢，好獨特啦，好嚟自自己嘅創意啊，嚟自自己嘅靈。然之後佢啲蛋糕又係好鬼正啊，雖然成個哥斯拉咁，我覺得啲蛋糕咁樣黑色一團團咁靚啊，唔係好靚嘅，不過我覺得好獨特咯。啊，佢敢於創新啦，真係好欣賞，好欣賞啦。跟住就玩完之後就俾錢啦，好開心。再嚟去 L， 佢單頭一件衫或者一條褲都唔平啊，可以挨住1000蚊嘅。咁但係一摸上手你就知點解佢值咁高嘅價錢啦，非常之輕身啊，係用咗佢哋嘅 signature 物料 Air Lift 同 Air Brush， 咁啊具有輕盈絲滑支撐性高同埋貼身顯瘦嘅效果啊，唔怪得價錢咁高啊。咁你睇下我行完呢啲之後幸福嘅笑容啦。介紹埋江南站10號出口出嚟嘅 Olive Young， 咁佢入邊有咩咁特別呢？有一部 Personal Color Test 嘅機啦，亦都有測試你頭皮嘅機嘅。咁你可以喺上面慢慢玩，同埋有一啲貨呢，我見其他 Olive Young 係未必有呢，呢度可能有啦。咁我就喺店員協助之下，用呢部自助結算機進行結算同埋退稅啦。食埋呢個辣魚板糕獨卜機，再加呢個張元英 BB 介紹嘅橄欖油檸檬，我哋就完成金燙嘅旅程啦。聽日就會喺酒店 check out， 離開江南去宏大嗰邊 check in 啦。咁如果覺得呢條片今集呢條片係幫到你嘅話呢，歡迎訂閱我 channel 啦，拉下條片啦，分享下俾呢啲朋友啦。咁我哋留翻下一條片再見啦。宏大嗰邊仲精彩仲好玩啊！